點活力大都會，在這活潑都市裏，大眾愉快的奔波，讓我用輕鬆接受，陪伴你每日每個下晝。衛斯理藍血人。倪匡原著，唐寧改編，今季監製朱子聰、朱雪梅、翠碧、陳永信、盧鴻聯合播出。魏先生又去滑雪啦？係啊，滕夫人。又話今日係假期，知道滑雪場有好多人，打算留喺旅館嘅。本來係，不過留喺旅館又太無聊，做木醫生又唔得閒同我捉棋，喺窗口望出去，見到滑雪嘅人個個都玩得咁開心。所以你卒之都忍唔住啊咧。係咯，佢就話熱鬧咯。我都話嘅啦，有心嚟到北海道滑雪嘅，分分鐘都要玩到盡嘅。咁亦唔一定要滑雪嘅，想下雪就夠好啦。你哋旅館咁優雅咁寧靜，你滕夫人又咁好客，尤其係對我哋啲單身住客照顧得咁妥當，真係可以講話係賓至如歸。哎呀，你誇張啦！喺呢度做翻兩個小菜，摸住酒杯底嚟欣賞外邊嘅銀色世界，亦都係無以上之。你哋真係風雅嘅。啊，講乜又講下滕夫人。吓？住喺你哋呢度有個好處啫。點呢？你哋旅館雖然唔似嗰啲大酒店咩都現代設備，但係可以享受家庭式嘅樂趣。嗱，仲有一個好處，就係可以避開嗰啲冇牙冇爪一心走嚟作獵奇式旅行嘅西方遊客。嗰啲西方遊客永遠都唔會嚟幫襯我哋嘅，咩？係嗰啲日本通先至識嚟嘅啫。所以我相信呢次度假一定會有好大嘅收穫啫。係咁先啦，滕夫人。好，唉，今日陽光燦爛，真係滑雪個好天氣嚟嘅，玩得開心啲啦。好，多謝你。點解嗰個女仔係咁碌落嚟嘅？唔得，如果係咁攔住佢，一定會俾佢撞到跌埋落山嘅噃。拿住棵樹底，伸支雪棒出去先。小姐，拿住支雪棒啊！翻上嚟啦！方子，你點啊？教練，我冇事。方子，好彩呢位先生及時救咗我。教練？哦，我喺報紙見過你張相噶啦，你係日本最有名嘅滑雪教練嚟。咁你一定係報紙稱為最有前途嘅滑雪選手草田芳子啊？唔敢當，我係草田芳子。芳子啊，快啲扯啦！呢件事唔能夠俾記者知道嘅，更加唔能夠俾記者喺現場影相添。哦，咁好啦，先生，唔該晒你。試一試啫。請問你叫咩名啊？我叫滕三郎。住喺邊處啊？仲講咁多做咩啊？嚟行啊！原來做教練可以咁霸道。李淳恩，一個由現實出發嘅傳奇人物，
佢生於上海，長於上海。1979年3月，輾轉嚟到香港。李純恩好快就領會到香港嘅人情冷暖，但係佢冇妥協，亦唔放棄。5年之後，李純恩成為本地知名雜誌嘅主編。我哋唔打算訪問李純恩，因為佢係我哋嘅節目主持人。星期日上午11點至12點，李純恩會客室。李純恩誠意邀請你同佢嘅客人一齊風花雪月話真情，透視人生。商業一台節目總監葉潔卿小姐會第一時間同李純恩傾吐真情。留意今個禮拜日上晝11點至12點，李純恩會客室。我知道呢盤棋咧，我輸緊噶啦。不過唔想輸得太難睇，所以要多啲時間傷下腦筋。好，咁你諗下啦吓。咁樣，咁又唔係幾妥。咁樣，喂，你係咪想我欣賞下你嗰隻戒指啊？啊？老闆娘啊！請問你哋旅店有冇一位藤三郎啊？三郎冇噃，冇啊。公子小姐，我認得你啦，我睇電視都睇過你嘅片噶啦。係啊，你揾嗰個藤三郎係咩人嚟噶？我都唔清楚。我本來係姓藤嘅，不過呢處冇人叫做三郎噃。或者你哋定山問下啦。我周圍都問過啦。因為冇個咁嘅人，我睇你分明係遊客嚟嘅，係嚟滑雪嘅，好後生噶，着件淺藍色嘅滑雪衣，右手呢就戴咗隻好大嘅戒指。冇喐啊！居然俾人揾上門，原來你係全心呃女仔嘅啊！我呃女仔？係佢啦！佢喺房啊！陳先生，唔好怪我咁魯莽啊！方子小姐啊，你搞錯啦，佢係中國嚟嘅遊客嚟噶，佢唔係姓滕嘅。喂，究竟搞乜鬼啊？小姐，呢件事講起上嚟，我都覺得好抱歉。滕三郎其實唔係我嘅真實姓名嚟。我只不過係唔想接受咩報答，所以當你問起嘅時候，我係隨便噏個名嘅啫。咁唔怪得咁難揾咯。咩事啫？究竟？老伯，我係佐佐木博士。博士，呢件事係咁嘅。今日喺滑雪場，呢位先生救翻我條命。當時好匆忙就分開咗，事後我覺得應該親自多謝我嘅救命恩人，所以我無論如何都要揾到佢。咁啊？唔怪得啦，先生，我以後都唔適宜滑雪啦。滑雪嘅時候跌親下係人都會噶啦，又何必因為咁樣就放棄你最中意嘅運動呢？唔係咁嘅原因啊！方子小姐啊，坐低慢慢傾啦。坐啦。打打你哋，唔好意思。唔好咁講，請都請唔到啦。我之所以話唔再適宜滑雪，唔係因為跌一跤咁簡單啊，而係我喺積雪之中會產生一種幻象啊！幻象？係啊，我一見到就嚇一驚，咁就會跌落嚟啦。咁你究竟見到啲乜嘢啊？我見到一個男人啊！咁滑雪嘅時候見到個男人，點算係幻象呢？你哋聽我講啦，我見到嗰個男人，佢嘅手背俾樹枝擦傷咗，佢拉喺嗰棵樹嗰時抹咗啲血，佢啲血點啊？我諗我一定係眼花啦！我見到佢啲血竟然係藍色噶。我諗梗係因為你滑雪嘅時候戴住副黑眼鏡係嘛？唔關事，我都以為睇錯咗，所以除咗副眼鏡落嚟嘅。
當時我睇得好清楚，佢啲血真係藍色噶，佢啲皮膚就好白，白到難以形容嘅。但係佢啲血，你話佢嗰啲皮膚白到難以形容，係唔係白中帶青，使人睇起上嚟好唔舒服咁嘅顏色啊？你點知噶？你都見到嗰個人？既然你都見到，咁我見到嘅唔係幻象啦。繼續講埋佢。我見到咁嘅情形，當時就指住佢，我話：先生，你啲血，我都未講完啫，佢就單高頭望下我，我當時就覺得頭暈眼花，咁就跌咗落去咯。頭暈眼花？我一跌低，我心好清楚，我知道係咁喺啲斜坡嗰度跌落去，我一定好危險嘅。但係我嚟唔切採取任何措施，於是就係咁樣碌落去咯。如果唔係你，算啦，小事嚟嘅，唔好放喺個心度。我當時俾你拉咗上嚟，我第一件事就係單高頭望上去啦。咁當時上邊冇人啊？就係咯，所以我先覺得恐怖啊嘛。因為嗰個人除非係向下滑落嚟嘅啫，如果唔係，好難再上山頂噶。但係佢居然咁神秘消失咗。小姐，使唔使我介紹個醫生俾你啊？我冇睇錯噶，我當時真係我知，每一個喺眼前出現幻想嘅人咧，都會認為自己所見到嘅嘢係好實在，但係當幻覺消失嘅時候，又覺得自己所見到嘅嘢消失於空氣中嘅。總之我以後冇可能參加世界性嘅比賽咯。好啦，我眼瞓，你哋早唞啦吓。公主小姐，唔會嘅，唔好傷心啦。先生，對唔住，因為我傷心，令到你都咁唔愉快，我告辭啦。咪住，你住喺邊度嘅？我送你翻去。我仲有啲嘢要同你講。有嘢同我講？係。咁好啊，陳夫人。係。再見啊！再見。而家係3點21分，四季火鍋為你報道。現時嘅室外氣溫係18度。四季火鍋速遞服務，創出火鍋新路向。Amy， 你仲未影結婚相咩？未啊，阿 Jo 成日揀，唔知邊間好。使乜揀啫？法國婚紗公司擴租之後，以法國式裝修噶，喺荃灣攞回港證舊鋪位啫嘛。哇，地方咁大，以後我哋唔使出九龍咯。老婆，我揀中咗啦。中咩啫？揀中法國婚紗啦。揀中法國，算我冇揀錯你啦。叫埋表姐去法國影啦，法國就喺荃灣地鐵總站斜對面，遠東銀行大廈側邊啫嘛。有人跟蹤我哋咩？我係覺得後邊有人咁嘅，但望翻轉頭又唔見喎。你係唔係一個人住喺度嘅？我本來同表妹一齊嘅，因為佢未婚夫喺東京撞車，佢翻咗去，我同我教練住喺酒店。咁如果今晚請你教練陪你喺房度傾一晚，方唔方便？唔得噶。點解？因為佢早就對我有野心噶啦。如果咁做，咁就等於唔得噶。咁你喺呢度有冇可能揾到個人陪你過夜咁呢？魏先生，點解一定要揾人陪我過夜啊？你係咪認為我今晚有危險啊？如果係，我可以請求警方保護啊。咁又唔算係咩危險。芳姐小姐，
你千祈唔好為今日嘅事難過。我可以肯定話俾你聽，你今日見到嗰個人係真嘅，唔係幻覺嚟。你滑雪嘅前途絕對唔會受到任何嘅損害。你點解可以咁肯定呢？係咁嘅。喺我拉你上嚟嗰一剎那之間，我都見到嗰個人。真係？係啊，我見到佢，我一見到佢啫，佢就向另一個角度滑落去，所以你企定之後再望上去咧，就已經唔見咗佢。哦，咁唔怪得啦。如果你真係見到有個咁嘅人，咁我就唔使咁驚啦。唔使咁驚嘅，你今晚真係搵唔到一個人同你做伴咩？魏先生，點解一定要搵人同我做伴啫？其實冇乜嘢嘅，我只不過係怕你經過日頭呢件事之後，咁你嘅情緒就唔得穩定。咁有個人做伴，我諗點都好啲嘅。你放心啦，而家聽你咁講，我嘅心情完全平定咗啦。係咩？係咁啊，真係好啦。魏先生，我就係住喺嗰間酒店嘅。你同我試坐下好嗎？而家都咁夜啦，我都要休息噶啦。我都唔想打攪你。係咁，我哋聽日見啦。好啊好啊。我有幾句冇乜意思嘅說話，不過我真係好希望你照我嘅說話去做。咩嘢啊？嗱，如果你今晚只係一個人住一間房，最好就喺快樂嘅氣氛之下瞓得着。你可以同酒店借啲旋律輕鬆嘅唱片聽下。嗱，咩都唔好諗，更加唔好諗嗰啲唔愉快嘅事，知唔知啊？你當我係細路女嘅咧。總之你照我嘅說話去做啦。你要講嘅說話就係呢啲啊？冇錯。唔知你肯唔肯照我嘅說話去做呢？你放心啦，我一定照你說話去做。今日最好啦。多謝你送我翻嚟，聽日見啦。唔使，好，聽日見。下次節目時間播出第2場。閃閃的星點奔赴太空之中，點點心陷入浩瀚宇宙無窮。一些星星它閃爍永久光輝，一些則消逝幻滅突然如迷。是我感覺在地球或以外，定有些東西想要跟我們接觸，探索着奧秘，在宇宙無窮。若有天古怪的不可思議事發生，必將它消失影蹤。定有些東西想要跟我們接觸，探索着奧秘，在宇宙無窮。若有天古怪的不可思議事發生，定是空間中某些外星客神秘地，情書是他的超自然力。外星客神秘力已充滿地球上。藍血人，倪匡原著，唐寧改編，今季監製朱子聰、陳永信、楊廣培、
朱雪梅、莫佩文、殷錦華、吳宗泰、盧紅、陳慕賢聯合播出。翻嚟啦，韋先生。係譚夫人。方子小姐冇事啦嘛？冇事，我送咗佢翻酒店，冇咩事。冇事就好啦。頭先見佢咁傷心，我真係難過。佢話以後都唔再滑雪喎。如果唔再滑雪就可惜啦。我哋希望佢將來可以為國爭光啊嘛。你放心啦，佢唔會放棄滑雪嘅。唔放棄就好啦。唉，你係咪好攰啊，韋生？有啲啊。咁就難怪嘅，滑雪運動好劇烈嘅。咁早啲休息啦，我唔阻你啦。唔緊要，咁好，早唞。早唞。流出嚟啲血係藍色嘅，我又點可以話俾佢聽？的確係有個咁嘅人，而且呢個人仲係我非常之熟悉嘅人嚟嘅。諗翻你上嚟，已經係好多年前嘅事。嗰陣仲係喺大學讀緊書，我同佢仲有林偉、黃成都係住埋一間宿舍。記得最清楚嘅就係嗰年夏天。喺開學之後第3日，嗰日下晝，我一個人喺宿舍。啊！喂，師兄，林偉，咩事咁緊張啊？頭先我同方天打網球。方天雖然係文弱書生啫，咁偶然打下網球。有咩咁值得大驚小怪得嘅？你唔知噶啦，方天跌咗跤，跌損個膝頭，佢流出啲血，佢點啊？佢係咪傷得好緊要啊？咁你有冇通知校醫啊？冇啊，冇。切，咁你走嚟話俾我聽有咩用啫？佢啲血。哎呀，我怕咗你啦吓！嗱，你喺度唞順氣先，等我去睇下佢。喂，方天。哦，點啊？你係咪跌傷咗啊？使唔使我陪你去校醫嗰度睇下？你點知我跌傷咗啊？林偉講噶嘛？林偉同你講？係啊。哎呀，點解你隻手雪咁凍嘅？佢點講啊？冇咩點講啊？咪話你跌親咯。其實林偉係個好人，可惜佢太不幸。你咁講係咩意思啊？你係咁用手巾仔紮住個傷口就得噶啦，你冇事啊嘛？冇事，就翻去宿舍啦。好，行。林偉，點咩？林偉，你做咩吓？明明睇住佢揸住利器割條頸啊，咁都仲唔知佢做乜？方天啊，好多人驚啊！成面成身成地都係血。林偉，方天，佢係個好人，你淨係識得話佢係好人，話佢係好人有鬼用咩？人嚟啊！搞出事啊！人嚟啊！方天，你做咩？做咩冰鞋把刀斷咗嘅？唉，
斷咗個結，插咗我大髀啊！唔怪得你用手撳住隻大髀啦。咦？喺你手指罅湧出嚟嗰啲血，方天，呢啲血，喂知你，有咩唔妥呢？點解我突然間會頭暈眼花嘅？方天呢？方天！點解咁快就唔見咗人嘅？頭先地下咪成灘血嘅，點解而家一啲痕跡都冇嘅？咁我明白林偉點解成個傻晒啦！原來佢又係見到方天流出嚟嗰啲血係藍色嘅。我唔係眼花，一個人嘅血點會係藍色嘅？真係太過不可思議。方天，仲未翻嚟？做咩佢張床空溜溜？做咩佢咁快就執埋啲嘢扯咗呢？點解佢忽然間走咗去呢？係唔係俾我發現咗佢嘅秘密，所以佢唔想留喺度呢？其實林偉早就發現佢嘅秘密噶啦，不過林偉已經死咗。其實死亦唔算係咩得人驚嘅事啊！林偉唔係死得好輕鬆，定係把刀，一樣可以結束自己嘅生命。對準啲，一插落去，冇錯，插落去就得嘅。衛斯理，係啊。攞住隻冰嚟做咩啊？準備滑雪啊？唔係。你教我哋打網球啊，好唔好啊？打網球？係啊，我哋幾個女同學啊，都話你打得好好啊，想話拜你為師嘅。我諗你點都唔會令我哋失望啩？可以研究下嘅。佢哋喺網球場試等緊你噶啦，嚟，而家去啊！而家去？係頂咯，你橫掂都得閒啫嘛，一個人喺房有咩意思？嚟啊，唔好懶洋洋咁咯，嚟啊，起身啦，嚟，快啲嚟啦！如果唔係嗰個女同學及時走嚟揾我，我怕難免好似林偉咁嘅收場。點解我同林偉見到嗰啲藍色嘅血之後，都唔想要自己條命，而且毫不考慮咁一定要實行？草田芳子見到嗰個藍血人，係唔係方天嚟嘅？佢又會唔會好似我同林偉一樣，企圖想毀滅自己呢？一定係佢，魏先生，你做咩咁緊張啊？唔係有救傷車經過嘅，知唔知邊度出咗事啊？唔知喎。唔得，我要去睇下。咁夜你去邊啊？去搵草田芳子。而家係3點20分，四季火鍋為你報道，現時嘅室外氣溫係19度，四季火鍋速遞服務闖出火鍋新路向。唔該姐姐，唔該姐姐。請問係邊個啊？你哋呢度邊個住客要上咗救傷車啊？你走嚟做咩啊？哦，教練，我認得你啦。芳子小姐點啊？佢而家喺邊度啊？喺邊度？
你唔見救傷車啱啱開走咗咩吓？咩話？佢都唔知因咩事，居然用絲襪嚟結束自己嘅生命。佢哋滑雪運動好有潛質，本來係好有前途嘅。點解佢會咁做咧？點解？其實方志死咗，我都有責任。如果我一直陪住佢，咁佢就唔使死。究竟藍色嘅血液同自殺之間有啲咩聯繫？呢件事太過玄妙。咦？點解電燈柱下邊有個人喐都唔喐嘅？寒風大雪，係咁一個人企喺街邊。算啦，人不犯我，我不犯人，只要提高警惕就得。喂，是你？佢居然識我嘅，認唔認得我係邊個？你方天，你我都唔係你嘅，原來果然係你。我冇死到。衛斯理，你係好人，我一直都好掛住你。你係好人，有咩唔妥咧？佢係唔係喺度催眠咧？點解我一聽到佢咁講，我就想死嘅咧？你係好人嚟嘅，唔得，一定要集中精神對付佢。我要堅強啲。望住我都冇用，你嘅精神狀態唔夠我堅強，咁你就會反而俾我控制住。哎，慢住，叫你咪行住啊！咩事啊？點解你要阻頭阻勢嘅？我問你，你究竟係咩人？衛斯理，你贏咗啦！而家你係我唯一嘅對頭，我可能會死喺你嘅手上，永遠都唔會翻我屋企。話俾你聽，你唔好逼我，千祈唔好逼我用武器。吓，嗰個金屬盒就係你嘅武器啊？究竟係咩嚟噶？點解好似原子粒收音機咁，又居然有兩條天線？你唔明噶啦，我絕對唔想用佢嚟害人，我只不過想求生存，等機會翻屋企。我係有屋企嘅，邊個唔俾你翻屋企啫？唉，你望天望地咁做咩得噶？我問，邊個唔俾你翻屋企啊？我求下你，你就當冇見過我呢個人，當係從來都冇見過啦。你唔單止唔好講俾人聽，就連自己諗都唔好諗。你應承我，你應承我。咁我有件事要問清楚嘅。嗱，林偉啦，我啦，草田芳子啦，都見過你嗰啲血係藍色嘅。我哋都有想過死嘅念頭，只不過我係僥倖唔死得。嗱，你講俾我聽，究竟係點解嘅？你唔好逼我啊！震動世界第一部大膽揭露文化大革命嘅電影《芙蓉鎮》，小小一個芙蓉鎮搞起連場大風暴，一個善良而美麗嘅女人，20年風雲變幻，血淚交織。芙蓉鎮驚心動魄，氣勢逼人，係雙料影后劉曉慶巔峰之作，雙南線今日公映。哇！做咩我成身好似火燒咁痛嘅？
解我嗌唔出聲啊？點解我想喐又唔喐得咧？擘開眼，冇錯，擘開眼睇下自己喺邊度先。我點解我擘唔開眼嘅？做乜咁多人影？個個都着住白袍，唔通我喺醫院？哎呀，原來我成身俾人紮到好似木乃伊一樣。連個鼻哥都要插條膠管。做乜連我個頭都要包住噶？如果佢恢復知覺之後，佢一定會痛得好緊要嘅。到時我哋會同佢打啲鎮靜劑，減輕佢嘅痛苦。咦？佢唔係同我喺旅館捉起嗰個老博士？我已經有知覺啦！快啲同我止痛啦！如果佢死唔去咧，即係完全係兩件巧合嘅事，救翻佢嘅啫。廢話嚟嘅，我而家咪生勾勾。嗱，第一咧就係好彩嗰場大雪。阿博士啊，嗰場大雪有咩關係呢？當然係有關係啦。嗱，佢究竟受到乜嘢傷，我哋而家都仲未清楚啊。但係可以肯定嘅咧，就係佢俾嗰啲類似輻射嘅光灼傷咗嘅。咁佢跌低嗰陣咧，就仍然係落緊大雪。佢嘅身體咧就埋咗喺雪裏邊。咁周圍啲雪啊，對於佢受傷嘅傷口咧，就有安撫嘅作用。如果唔係咧，佢一早就冇命噶啦。方天用咩秘密武器搞成我咁嘅呢？第二咧，就好彩啱啱起好呢個真空嘅手術室。如果唔係喺真空嘅狀態之下處理佢嘅傷口咧，咁佢嘅傷口最低限度就會受到7-8種細菌感染，咁就好麻煩。係，而家好似木乃伊咁，夠邊度都唔使去啦。唔係啦，佢哋都仲未知我醒翻。好，我將對眼擘大啲，一於眨眉眨眼至得。咦？佢擘開眼啊！你睇下，佢擘開對眼啊！佢醒翻得啦，姑娘，快啲準備同佢打鎮定針咯。哦。下次節目時間播出第3場。藍血人，倪匡原著，唐寧改編，今季監製朱子聰、盧鴻、吳宗泰、陳慕賢、陳永信，今季聯合播出。醒翻啦！等我摸下佢個脈搏先。幾時將封住我個口嗰啲紗布剪開咗個窿嘅咧？喂，醫生啊，點啊？佢啲脈搏點啊？幾好。喂，你點啊？可唔可以講嘢啊？可以。你講到嘢好啦，咁啊證明你嘅神志仲清醒嘅。嗱。你嘅傷勢咧，而家就控制到啦，你可以放心，唔好胡思亂想啊！你嘅性命而家冇危險嘅，不過咧，你嘅皮膚就受咗傷。不過你亦可以放心，我哋會盡可能同你做植皮手術。你哋聽我講，我應該會搞成咁樣嘅。喂。你講啦，你講俾我哋聽，你究竟點樣受傷嘅？我記得啦，我當時見到有一道強光，一直咁向我射過嚟，我覺得好痛。
唔使10分1秒我就暈咗。哦，輻射線啊，又係嗰啲花旗兵作業，同花旗兵有關係？喂，咁你知唔知啊？呢種輻射線咧，會令到你嘅身體上邊留下一啲好難睇嘅疤痕嘅，你知嘛？博士啊，我想提出一個你可能認為好唔合理嘅建議。你講啦。我想用一種中國土製嘅療傷藥，成身搽勻晒佢，咁樣咩傷口都唔會有疤痕。亂講。你雖然係脫離咗危險期啫，但係你嘅傷勢啊，隨時會惡化噶嘛。我啊，要對你嘅生命負責嘅，絕對唔可以俾你自作主張嘅。你聽我講啦，呢種療傷藥嗰啲成分係好複雜嘅，係中國傷科最傑出嘅一種藥嚟，根本就有錢都買唔到嘅。我個朋友仲有一盒。你唔好再講啦，你亂講嚟啦。任何嗰啲冇根據嘅藥物都唔可以亂用嘅。好啦，你休息下啦。關於你嘅傷勢，我哋一定會好好處理嘅。姑娘啊，你好好地照料佢吓。哦，知啦。你醒啦？係，我都唔知幾時又瞓着咗。點解我會咁眼瞓嘅呢？因為你嘅傷勢好嚴重啊，所以咪影響體力咯。哦，你係咪覺得頸渴啦？唔係啊，所有醫生都唔喺度啦，你要咩即管講啊。你幾時落班啊？你唔好誤會啊，我唔係想約你出去食飯，我只不過想利用你落班嘅時間同我打個電報咁啫。咁係嘛？咁得。你要打電報俾邊個啊？打俾我個朋友，叫佢馬上派人送盒九蛇膏嚟俾我。頭先博士唔係話？姑娘，你幫下忙啦！呢盒九蛇膏的確係可以救我一命嘅。咁九蛇膏究竟係咩嚟噶？係我哋中國人特製嘅療傷藥嚟。你想自己用呢一種膏藥啊？冇錯。咁點得啊？姑娘，你都見我傷得咁緊要噶啦。我之所以要用呢一種藥呢，第一就係唔想自己身上留低咁多疤痕。第二，我要俾佐佐木博士知道，有好多現代科學冇法子分析同埋解釋嘅藥物，的確係有一種不可思議嘅力量。姑娘，你都唔想我變成個醜八怪噶，係咪？你幫下我啦。你都唔知能夠喺呢度做開幕，對我哋嚟講係一種榮耀嚟噶。我都唔知花咗幾多精神先得到呢種榮耀。你話如果我知，如果俾人知道你咁樣幫我，你怕會有麻煩啊嘛。但係你又知唔知，如果能夠使個病人覺得你係佢嘅天使，呢種榮耀更加係至高無上。咁好啊，既然你咁講，我幫你去做啊。多謝你。你等一陣啦，等我攞張紙嚟寫低你要打電報嘅地址先啦。唔該。唔使。唔該，你將最後嗰塊紗布都拆咗嘅。好啊。喂，醫生，究竟點解啊？佢未曾做植皮手術噶噃。得啦。博士啊，你睇，居然成身皮光肉滑，好似根本未受傷過。冇理由噶，因為佢分明係全身嗰啲皮膚都俾輻射灼傷咗噶噃。點解咧？博士，請你聽我講啊，之所以會有咁嘅奇蹟出現呢，就係全靠我哋中國精製嘅傷科性藥
九蛇糕。咩話？哈！你居然唔聽我嘅勸告，私自使用嗰啲咩九蛇糕啊？誒，而家事實證明佢係得噃。吓，所謂現代科學，亦都比唔上佢。有咩可能咧？你話有咩可能咧？冇可能。誒，我就係最好嘅證明啦。點解冇可能？雖知我哋中國有好多嘢都係唔教人嘅。相信你亦都明白。你哋貴國今日有好多所謂國粹，都係喺中國嗰度學翻去嘅。簡直係神話。唉，不過無論點都好啦。我都係非常多謝你哋將我及時救咗。你真係幸運。冇錯。呢次我既然僥倖逃過死，但係如果再有同樣嘅事發生，咁就再難有咁嘅幸運噶咯。起碼唔會咁啱有嗰場大雪吓。同時世界上僅有嘅一盒九蛇糕都已經俾我用咗，萬一再有同樣嘅事發生，我怕我真係要變成醜八怪。你唔好講咁多啦，咁你而家冇事啦，乜嘢事都冇啦。係，我首先要多謝呢位菩薩心腸嘅官人。咩話？多謝佢對我無微不至嘅照顧，佢喺我心目中直情係天使嚟。你哋醫院應該因為有一位咁有愛心嘅護理人員引以為榮。多謝你對我哋嘅護理人員讚賞，我會對有關方面報告一下，俾佢應得嘅讚賞嘅。咁啊好嘅咧。醫生，博士都認為我冇事，我要求出院。出院啊？我睇你仲需要一段時間嘅休養下。冇錯，我打算喺郊區揾間清靜嘅旅館休息下。我當然懂得點樣照顧自己咧。你哋可以放心。咁好啦，同佢辦理出院手續啦。哦，好啊。奇蹟，真係奇蹟。而家係3點18分，四季火鍋為你報道，現時嘅室外氣溫係19度。四季火鍋速遞服務，闖出火鍋新路向。一嚟，魏先生，有人嚟旅館揾你喎。吓？住喺呢度咁神秘都有人知嘅？魏先生，嚟揾我嗰個人係咩人嚟嘅？佢係我。立心先生。魏生啊，冇事啦，你翻出去啦。係啦，同我閂翻嗰道門啦。好啊。環境好清靜啦，有個咁闊嘅露台，一望無際都係綠色嘅田野，好識得享清福啊！立新先生，請坐。聽講你受咗傷，同咩人交手啊？唉，講起上嚟真係一言難盡。係咧，你點知我喺呢度嘅？我點知？你唔記得我身份咩？咁我幾時都唔會忘記你係國際警察部隊嘅高級首長嚟。咁我有充分嘅理由知道你喺呢處啦。呢次我將新簽俾你嘅證件帶嚟俾你。好，係咩？嗱，睇啦。哇，金色封面，好靚噃吓！證件上邊有71個國家最高警察首長簽名，呢份係全世界第10本咁嘅證件，證明你嘅行動無論喺咩情形之下，都係對社會治安有利。我真係非常之多謝你。講起上嚟，我睇你有件事會唔係好高興？係咩咧？喺我哋各國警察首長要求簽名嘅時候，每個國家都有求必應，只有一個國家節外生枝。我知，係西方某個大國。佢唔肯簽啊？咁又唔係唔肯，因為呢個國家有2個唔同嘅安全系統，一個係公開嘅，一個係半公開。如果要證件生效，一定要2個系統嘅負責人一齊簽名。其中一個知道你係中國人，佢提出必須要委託你做一件事，作為簽字嘅條件。
咁都好簡單啫，咩事呢？衛斯理，唔好將呢件事睇得咁簡單吓。你諗下，呢個國家安全系統可以講得係世上無雙，佢哋都做唔到，反而要借助你嘅力量。你諗會唔會係簡單嘅事先？喂，咁究竟入嚟啊！喂，先生，有人嚟旅館揾你喎。吓？住喺呢度咁神秘都有人知嘅？喂，先生，嚟揾我嗰個人係咩人嚟嘅？佢係我，立心先生。喂，生啊，冇事啦，你翻出去啦。係啦，同我閂翻嗰道門啦。好啊。哦，環境好清靜啦，有個咁闊嘅露台，一望無際都係綠色嘅田野，好識得享清福啊！立心先生，請坐。聽講你受咗傷，同咩人交手啊？唉，講起上嚟真係一言難盡。係咧，你點知我喺呢度嘅？我點知？你唔記得我身份咩？哦，咁我幾時都唔會忘記你係國際警察部隊嘅高級首長嚟。咁我有充分嘅理由知道你喺呢處啦。呢次我將新簽俾你嘅證件帶嚟俾你。好，係咩？嗱，睇啦。哇，金色封面，好靚噃吓！證件上邊有71個國家最高警察首長簽名，呢份係全世界第10本咁嘅證件，證明你嘅行動無論喺咩情形之下，都係對社會治安有利。我真係非常之多謝你。講起上嚟，我睇你有件事會唔係好高興？係咩呢？喺我哋各國警察首長要求簽名嘅時候，每個國家都有求必應，只有一個國家節外生枝。我知啦，係西方某個大國。佢唔肯簽啊？咁又唔係唔肯，因為呢個國家有2個唔同嘅安全系統，一個係公開嘅，一個係半公開。如果要證件生效，一定要2個系統嘅負責人一齊簽名。其中一個知道你係中國人，佢提出必須要委託你做一件事，作為簽字嘅條件。咁都好簡單啫，咩事呢？衛斯理，唔好將呢件事睇得咁簡單吓。你諗下，呢個國家安全系統可以講得係世上無雙，佢哋都做唔到，反而要借助你嘅力量。你諗會唔會係簡單嘅事先？喂，咁究竟係咩事啫？快啲講啦！呢件係極度機密，我一定要揾到你親口講俾你聽。就係咁嘅原因，當我同你講清楚之後，世界上知道呢件事嘅唔會超過12個人。你明我意思啊？如果有人怕我口疏嘅，最好就唔好同我講咩機密咯。唔係講鬼嘢說話係嘛？少少啦。好啊。如果要講，你係由頭講起。係咧，飲唔飲酒啊？好極啊，嚟。嗱，衛斯理，係咁嘅吓。呢個國家有一項秘密嘅太空發展計劃，就係要征服土星。喂，咁我對佢哋有咩幫助啊？你都知啦，我對太空科學一啲都唔識噶噃，同小學生冇咩分別。你聽我講埋先。好，你講。嗱，土星離開地球咁遠，本來唔係征服嘅好對象，但係科學家認為土星嗰個光環啊，
係一種金屬嘅游離狀態構成嘅。如果利用呢種金屬嘅磁場特性，可以喺相隔好遠距離嘅太空船吸取過去，咁樣就比較探測其他離地球太近嘅大行星更加方便。哦，咁我明嘅。咁即係話，如果咁做，太空船嘅方向唔會錯，而且仲可以節省好多燃料添。我大致上係咁吓。其中仲有好多有利同不利嘅細節，只有主持呢個計劃嘅科學家先知道，我哋就無謂深入研究啦。就算要深入研究，亦都係好似老鼠拉龜咁，都唔知喺邊度埋手。冇錯。喂，咁究竟做啲咩呢？嗱，主持呢項計劃嘅係一個德國人，叫做佐斯。就連呢個人嘅存在啊，亦都被認為係一種高度嘅機密嚟。兩個大國嘅科學發展成就，多數都係德國科學家嘅功勞嚟。其實主持呢項計劃嘅實際負責人唔係佐斯，而係一個姓方嘅人。姓方嘅？係，佢嘅英文譯名叫做海文。如果照英文單字嘅解釋，海文即係天空嗰個天字咁解。冇錯。咁啊，實際主持人呢就係海文芳。唔通係方天？點啊？你唔係識得呢個人係嘛？冇嘢，繼續講落去。根據佐斯博士講，呢位方先生係一個奇才，只不過由於佢嘅來歷可疑，所以佐斯就作為名義上嘅主持人。關於決定性嘅計劃，一定要佐斯博士簽字先至可以實行。咁啊點先得㗎？而家佢哋要求你做嘅事呢，就係想辦法查清楚嗰個海文芳係一個點嘅人。咁我係唔係可以知道佢哋點解要搞清楚呢個人嘅身份？因為呢項計劃已經到咗實驗階段，一艘巨型嘅太空船已經喺某個國家嘅秘密基地度建造成功，準備升空。呢艘係無人駕駛嘅太空船，準備喺成功之後再發射有人駕駛嘅太空船上去匯合。但係而家發現海文芳喺呢艘冇人駕駛嘅太空船上邊暗中加咗一個好細嘅船艙，佢自己可能就係匿喺呢個船艙裏邊唔俾人發覺，而且喺嗰個時期之內，其他嘅太空發展計劃都受到莫名其妙嘅損失。舉個例睇下，例如有枚探索金星嘅火箭，升空唔夠半年就爆炸，事後追究原因，發現火箭內部係受到輕微嘅破壞。於是就懷疑係海文芳做嘅，只係懷疑，未有證據。咁有冇法子形容呢個人嘅相貌？有嘅。嗱，呢兩張相係佢正面同側面，攞嚟睇睇。真係佢，嚟啊！下次節目時間播出第4場